大家好，我係 DR 集團註冊中醫，我姓趙嘅。而家我想向大家介紹一下三伏天灸呢個療法。咁呢個療法咧，原本咧就係我哋中國一個好古老嘅療法嚟嘅。咁佢咧係利用一啲嘅藥物，你哋呢一啲中藥就貼喺一啲嘅穴位，咁嚟達到治療目的嘅。咁乜嘢叫三伏天灸呢？就係我哋利用每年最熱嘅3日。咁呢3日呢，通常呢就會喺夏至之後開始嘅。咁我哋稱之為初伏、中伏同末伏。咁呢3日呢係全年最熱嘅。咁我哋呢就利用呢3日呢，就喺啲穴位度貼一啲藥物，就治療一啲適應症、一啲主要嘅病症，例如哮喘、上呼吸道疾病、慢性支氣管炎、鼻敏感之類嘅病。咁除咗三伏天之外呢，另外仲有三九天。咩叫三九天呢？就係每年最凍嘅3日。咁亦都係用一啲藥物貼喺一啲嘅穴位度嚟達到治療目的嘅。咁所謂變成咗呢，就係冬病夏治，夏病冬治啦。咩叫夏病冬治？冬病夏治呢，就係夏天容易發病嘅病症，我哋會喺冬天嚟醫；喺冬天容易病發嘅病，我哋會喺夏天嚟醫。咁通常呢，每年呢，所謂三伏天或者三九天呢，係每年要做3次，根據指定嘅日子去做3次。咁如果嚴重啲嘅，例如哮喘呢啲嘅病症呢，我哋係要連續做3年。有咩好處呢？就係話佢貼咗呢啲咁嘅藥貼之後呢，佢唔需要打針，唔需要開刀，係一個好自然嘅療法嚟嘅，係貼喺皮膚度。咁呢亦都達到一個好安全嘅療法。咁同時呢，呢個療法呢，以前古老呢係好古老嘅一個療法嚟㗎啦。咁喺國內同埋台灣一啲嘅地方呢，已經流行好耐㗎啦。只不過香港呢，就少為人知。咁但係近年我哋同業呢，好多已經係一路將呢個療法推廣出嚟。原因就係佢好處好多，因為點解呢？方便又唔使打針，唔使食藥。由於呢個咁好嘅療法，我哋 DR 集團今年就大力推廣呢個療法俾我哋嘅會員同埋顧客。希望各位會員同顧客嚟感受一下呢個三伏天灸療法嘅好處。多謝各位。